大家好啊，歡迎嚟到鳳凰島嘅心靈避風塘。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咧，真正嘅富足富裕同滿足啊。有人話咧，真正嘅富足咧，唔係擁有得多，而係需要得少。咁我覺得又好啱喎。其實呢句説話聽落去好似簡單啦，less is more 少就即係多。咁其實都蘊藏住呢個幾大嘅人生智慧嘅。其實未必個個真係可以領悟到呢一個真正嘅富足啊，擁有唔係擁有得多，係需要得少。咁今日我哋又嚟探討下呢一個點樣先可以令到我哋有感覺到真正嘅滿足呢、富裕呢。其實喺而家我哋呢個資本主義嘅社會、物質嘅社會，通常人都係將呢個富裕滿足就同金錢財產地位呢啲掛鈎。即係覺得有錢有地位、有財產、有身份呢，就應該係好富裕、好滿足啦。亦都認為越多錢、越多財產就應該係越幸福。咁其實係咪呢？咁當人大咗就更加會明白，其實真係唔係喺身邊。你睇下身邊有啲，你睇佢好有錢或者你睇新聞啦，有好多有錢人，點解佢哋都會做啲傻事呢？或者輕生呢？佢哋唔係冇錢嘅喎，啲咁就係因為內心係唔滿足，或者依然係好空虛咯。就算擁有咗物質啦金錢地位啦，依然係覺得好空虛。咁所以當我哋不斷咁樣去追逐呢個物質呢，依然係會發現內心係空虛、焦慮甚至覺得被慾望所困，永無止境。咁其實真係嘅，即係我記得以前自己經濟能力唔係咁好嘅時候，覺得買一個名牌手袋就好啦咁樣。當自己經濟許可啦，就覺得我買多一個就夠啦。結果係咁不停去追逐呢啲名牌金錢都係覺得唔夠喎。咁所以幾時先叫夠呢？呢個先係重點。如果唔係呢，你只會覺得富而不安呢個狀態就並唔係真正嘅滿足啦。咁所以真正嘅富足呢，富裕呢，係嚟自心靈嘅自由喎，係一種對生命嘅領悟同埋滿足感。咁我覺得都係喎。尤其是當一個人隨住年紀啦，你嘅經歷多咗啦，人生閲歷多咗啦，咁就會開始領悟到好多嘢呢，滿足感呢，唔係單單嚟自金錢嘅，真係。咁當然啦，每個人嘅需求唔同，佢嘅夠亦都唔同有啲人覺得我有100萬好夠，有啲人覺得我有1000萬1億都唔夠，幾多錢先叫夠啫？係咪？咁所以最緊要係自己而家擁有幾多就夠食、夠住、夠着，唔需要話去到好奢華咯。我自己覺得，如果唔係嘅，你不停咁樣追求係
只會越嚟越空虛嘅，真係。咁所以當一個人啊懂得簡化需求、節制慾望，佢就能夠從繁複中抽離從物質中解脫啦，就活得更自在、更輕盈啊！咁呢個真係嘅喎，即係要我哋成日話嗰個叫做即係要清下太多呢啲身外物啦即係咁樣自己覺得好似好多嘢好重咁樣咁所以點樣先可以活得更自在、更輕盈呢？就係要識得乜嘢叫做夠啦。咁好似食嘢咁樣啦都唔需要話餐餐都要食到好飽大魚大肉其實普普通通一餐清茶淡飯瞓到好覺發個好夢咁都可以係好滿足、好開心嘅喎，亦都可以即係令你感覺到好踏實咁樣嘅喎。咁有啲人可能會覺得好似咁求其、咁冇大志。咁我又覺得即係如果年青嘅呢，年青係拼搏嘅，應該即係你未好似話真係未試過好多嘢係咪？咁但係當自己去追逐過啦、試過啦，咁就係時候要有一個時候係識得覺得夠咯。如果唔係呢，自己就算踏入你嘅中年老年都依然係覺得唔夠嘅，咁就自己就屈住，又會好多怨氣咁所以其實覺得夠呢個唔係叫做退而求其次而係一種對生活本質嘅回歸就係知道乜嘢叫做夠啦。呢個非常之重要咁我都覺得好同意，真係。咁識得珍惜當下所有唔好去睇自己冇啲乜啦睇自己有啲乜啦。咁其實每個人我覺得都會有得到一啲嘢會失去一啲嘢，所以我都試過當自己去同人比較，即係人好難免話冇比較嘅，但係當自己進入咗呢啲咁唔開心嘅情緒呢，我都試過寫出嚟嘅喎，寫下自己有啲咩，我發現原來我都有好多嘢好感恩嘅應該。咁所以記得就係珍惜當下所有嘅啦。咁當我哋個心唔再俾想要更多呢個念呢個貪啦，其實又係去牽引呢，咁反而就會令到我哋睇清多咗好多人與人之間嘅情感啦。咁亦都幫助到我哋自己嘅修心內在嘅成長啦同埋生活嘅深度啦。即係我哋應該進入咗呢個中年以後，就要去睇生活嘅質啦，就唔係個質素啦，就唔係話要個量有幾多係個質素啦。所以我覺得我哋唔好成日同人比較啦，呢個即係只會令自己，因為你一定係有比自己更好嘅人嘅，咁所以唔好去羨慕人哋擁有啲咩咧，慶幸自己有啲乜先係重要嘅。咁有呢種知足嘅心態咧，咁就係你富裕同埋滿足嘅根源啦。咁好似古人話齋啦，知足就常樂啊嘛，無求就品自高啊嘛。咁當你都唔需要去求啲咩嘅時候咁就自然個人就活得自在啦。咁所以咧富足
並唔係在於你擁有幾多層樓啊，幾多銀行有幾多存款啊，有幾多個名牌袋啊，而係在於你係咪能夠用平靜嘅心去面對生活呢？用感恩嘅眼去睇呢個世界。咁所以感恩嘅心亦都係好重要啦。即係我而家每日可以擘大眼飲到杯靚咖啡應該話飲到杯咖啡已經食到個早餐咁已經覺得好滿足可以去公園散下步咁樣。咁所以當你唔再俾你嘅慾望去阻礙你能夠以呢個簡約嘅方式去生活，咁你就開始得到內心嘅滿足富裕啦。所以真正嘅富裕同滿足咧，係嚟自你內在嘅圓滿亦都係你自己內心嘅自由，係唔需要靠外在呢啲物質去多嚟到證明自己嘅智慧同埋存在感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應該呢個斷捨離我咧都開始要同間屋斷捨離啦。即係有啲嘢，即係自己覺得都唔會用得着噶啦，咁不如捐咗佢咁都總好過儲儲埋埋咁多嘢，同埋已經好耐冇去 shopping， 冇再買嘢啦，因為其實要嘅嘢已經足夠有餘。咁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到咁多先啦，下次再傾過啦，拜拜。